你嘅小朋友係咪成日都發脾氣、大吵大鬧呢？今日我兒童心理學博士 Rosa 會同你分享兩個方法，喺下一次小朋友又再發脾氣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用呢兩個方法幫助佢快速冷靜。第一點，喺小朋友發脾氣嘅時候，我哋要陪佢將底蘊嘅情緒抒發咗出嚟。其實咧，玩樂咧係真係有幫助嘅。首先，當小朋友掹掹整整嘅時候，最重要嘅就係我哋都要話俾自己聽，呢個唔係一個緊急關頭，係啦，唔係真係咁緊要嘅。我哋提醒自己呢一點咧非常之重要，因為咧好坦白講，如果小朋友掹掹整整嘅時候，我哋自己咧其實都好容易會被小朋友嘅情緒牽動到，令到自己咧都會變得掹掹整整嘅。咁然後小朋友見到我哋掹掹整整嘅時候，又會加劇咗小朋友自己掹整嘅嗰個情緒。舉個例子，譬如你未必想見到小朋友着住對鞋喺個梳化上面玩嘅，咁咧，與其同小朋友講做咩着對波鞋上梳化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會同我嘅學生講，睇下先，睇下邊個着住對波鞋喺個梳化上先。我咧就係嚟捉喺梳化上面着住對波鞋嘅人嘅，我而家就嚟捉你啦咁樣。咁其實咧，小朋友咧見到我哋咁奇怪咧，好少會唔笑嘅。咁其實咧，當有時咧，其實 Kiki 卡卡咁樣笑完之後咧，小朋友咧就會自己除咗對波鞋啦。其實小朋友好多時候都知道自己係唔應該着住對波鞋上梳化嘅，咁佢都唔係有心頂撞我哋嘅。咁所以有時咧，用比較玩樂嘅方法啦，去同小朋友開個玩笑啦，其實令到小朋友 Kiki 卡卡笑完之後咧，佢就會大腦咧就會有更加多嘅空間去令佢咧聽從一啲嘅指令。嗱，不過咁，我都知家長喺呢個時候你就會話，哎呀 Rosa， 唔係次次玩都 work 噶。我真係知，如果你留意到小朋友喺我哋咁樣玩完之後，佢都未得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進入第二個方法啦。如果連頭先玩樂呢個方法都唔得嘅話咧，就代表住小朋友個底蘊咧，可能有更多好複雜嘅情緒醞釀緊喺度。咁而要小朋友合作嘅話咧，我哋都要陪小朋友一齊消化下呢啲複雜嘅情緒。所以嚟到第二點咧，當我哋陪小朋友消化呢啲複雜嘅情緒嘅時候咧，可能甚至我哋係要陪小朋友俾一個空間佢去喊嘅。就好似咧，當我用頭先嗰把我話一個好 playful 嘅聲音，一個好似玩樂嘅聲音咁樣同學生講嘅時候咧，有時真係咧啲學生都會調翻轉頭變得更惡啦，或者更加猛整啦，甚至咧好似會同我講咩啫咁樣，每日真係會有呢啲情況發生嘅。咁而我以前咧都有形容過小朋友同埋我哋大人一樣啦，其實我哋每一日咧都好似孭住個書包，就係入邊咧放咗好多我哋抑壓咗嘅情緒。咁而當你發現咧，當小朋友我哋就算同佢講完話，喂，邊個着住對波鞋喺個梳化度啊？即係我哋用完一個比較玩樂嘅一個聲線咧，去同小朋友溝通完之後咧，佢都只係變得越嚟越猛整嘅時候咧，其實呢一刻咧，小朋友係同我哋發信緊一個求救訊息，佢就係話啦，唉，爸爸媽媽，其實咧，每一日咁多人都叫我做呢樣做嗰樣，其實我真係覺得好攰。小朋友表面上可能係更加猛整啦，嗌得更加大聲啦，其實佢個底蘊咧都係同我哋發送緊呢一個求救訊息，就係小朋友覺得好攰啦，好似好多嘢自己無能為力啦，好似都係好多嘢唔到自己控制。咁但係咧，小朋友嘅前額葉 prefrontal cortex 又未發展得完善。prefrontal cortex 咧係我哋人整理自己好完整咁樣用句子表達嘅地區嘅腦區啦。咁而呢一個腦區咧，要去到小朋友大約25歲左右咧，先至發育完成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好多嘅大學生咧，個腦區呢一個前額葉嘅腦區咧，其實都係未發展完善，咁所以都會容易會有猛整啦、暴躁啦呢啲情緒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小朋友越係掹掹整整啦，越係容易發脾氣嘅時候咧，我哋咧能夠溫柔地設下界線，呢一個係非常之重要。舉個例子，喺頭先嗰個情況，當我哋用一把玩樂啲嘅聲線去同小朋友溝通之後，佢都仲係掹掹整整嘅話咧，喺呢個時候我就會同我嘅學生講，
其實你都知道，我係唔會俾你着住對波鞋喺個梳化上面坐同埋玩噶喎。你都知道對波鞋係會令到個梳化變得污糟噶喎。咁當我哋冇咁硬邦邦嘅時候啦，亦都係有溫度咁樣去講呢句說話嘅時候咧，好坦白講，好多我嘅學生咧，我哋識咗一排啦，我亦都係咁樣接住佢嘅情緒之後咧，去到呢個位咧，其實佢就會開始喊噶啦。而喊嘅當然就唔係因為着住對波鞋坐喺梳化上面啦，而係可能當日小朋友自己喺學校都面對到好多事情啦，好多令到佢棘住嘅位，好多令到佢有心無力去解決嘅呢位咧，其實就喺嗰一刻咧，當我哋接住咗小朋友嘅情緒之後咧，佢就能夠有一個空間去釋放出嚟啦。咁而亦都好坦白講，如果我哋頭先嗰一刻，我哋唔係接住咗小朋友嘅情緒，而係走去鬧小朋友，乜你咁同屋企人講嘢嘅咩？咁其實小朋友又會少咗個窗口，學習用更加健康嘅方式去抒發自己嘅感受。嗱，家長喺呢個時候咧，有啲家長就會話啦 ，Rosa， 但我咁樣做嘅話，唔係縱容緊小朋友去發脾氣咩？家長你放心，如果你用翻我哋頭先所講嘅方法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多嘅腦科學嘅研究都顯示，當小朋友有情緒嘅時候咧，而大人係能夠用一個健康嘅方式去接住小朋友嘅情緒啦，溫柔咁樣接住小朋友嘅情緒，但係同時亦都設下界線嘅時候咧，慢慢其實小朋友自我管理情緒嗰個能力係會提升，所以慢慢小朋友越大咧，當我哋有接住佢嘅情緒嘅時候咧，其實小朋友反而一路長大，佢係會識得用更加健康嘅方式去表達自己嘅感受。家長，我都想你喺留言區同我分享上一次當你嘅小朋友大發脾氣嘅時候，你係點樣處理呢個情況嘅呢？讓我哋喺留言區度大家互相交流下。